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紅米粉生菜包。聽個名都好健康啦，我覺得係嘅，材料都好健康嘅。我哋即刻開始啦。好啦，我哋第一樣要做嘅嘢咧，就係煮一煮個米粉。嗱，我想介紹下咧，我今日用呢一個米粉啊。呢一個米粉咧喺河源地區嚟嘅，即係廣東嗰邊啦嚇。咁呢個米粉點解我會用嚟做呢一個生菜包咧？就因為咧佢煮完之後咧係會較為煙韌㗎。咁於是乎咧就好啱我哋呢一個咧，我都叫做半個沙律啦嚇。OK， 即刻做先，鋪咗個滾水，入邊咧就係有鹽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個米粉放落去啦，用個筷子咧抄一抄鬆嗰個米粉啦，佢好快就 OK 噶啦。其實好啦，嗰個米粉咧好快咧已經係散晒啦。我哋咧唔需要煮到佢太過熟透嘅，即係咧好似平時你煮即食麵咁樣啦，我哋抄鬆咗佢咧，想食生啲嗰隻 feel 咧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咧揾個筲箕咧裝住佢嚇，因為咧我哋要擎一擎嗰啲水嘅，放喺個兜度擎一擎佢先，跟住旋即咧，我哋就攞我哋嘅紅菜頭出嚟啦，咁樣。嗱，我哋見到呢度有兩個紅菜頭啦，咁我哋咧已經係洗咗噶啦。咁我咧就唔會批嗰啲邊嘅，我直接咧就成個咧放落去。好啦，咁呢一度咧長咗少少啦，咁我就會用手搣搣佢嘅啫，跟住咧就放落去，成個咧就會烚嘅。烚幾耐咧？呢啲 size 嘅紅菜頭咧，我哋烚佢半個鐘咧就 OK 啦。連皮烚喎，因為咧如果你批皮烚咧，咁嗰啲顏色啊、養分啊會走到好多噶啦。而家咁樣咧就會好啲嘅。OK， 用嚟做沙律咧就係 perfect 噶啦。Alright， 咁我哋咧而家烚佢半個鐘先。咁而跟住我哋做咩咧？跟住咧我哋就搞其他嘅材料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咧呢一個米粉咧擎咗少水啦，咁我哋倒落個大兜度咯喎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醃一醃佢啦。我哋點樣醃咧？有少少生抽啦，跟住咧米醋，然後咧有少少砂糖嘅。趁佢咧仲有少少熱力嗰陣時咧，我哋要撈埋佢啊！撈咗之後咧，我哋揾把鉸剪，輕輕剪一剪啲米粉，唔使太碎嘅 ，OK 噶啦。跟住放佢 one two corner， 由佢咧喺度醃一陣先 ，OK。而家咧，我哋要搞個生菜先。好啦，生菜，今次咧我哋就用咗呢一個唐生菜喎，冇錯啦。因為咧我就唔想用嗰啲西生菜去包咧，因為咧西生菜咧，我覺得好似硬係難啲去包啊。但係咧，如果你係唐生菜嘅話咧，佢係直噶嘛，咁直嘅話你可以好似一個熱狗咁放落口度，好似易食啲咁樣啊嚇。不過噏住你，當然你可以用翻西生菜去做啦。嗱，我哋呢一個菜咧就經已浸咗鹽水咧，大概半個鐘頭噶啦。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可以攞佢出嚟先，又或者倒咗啲水先啦。跟住咧，你要揾一個兜啦，然後有啲廚房紙墊咗個底先。然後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要小心翼翼咧，就掹嗰啲菜框出嚟啦。嗱，有陣時咧啲菜框咧爛咗，呢啲咁點啊？咁我唔會用嚟做生菜包啦，梗係我哋咧留翻佢。淥麵啊嚇 ，OK， 咁啊可以有一塊嚟食啦咁樣。嗱，呢啲爛咗，因為如果你見客嘅話咧，又唔係好想啦。呢一個有少少啡色嚇，見客又唔係好想啦。所以咧整下咧，你可能咧較為中間嗰啲咧就最靚啦，亦都呢個 size 會好啲嘅。啊，呢啲咪係好靚咯，有個兜咁樣，一陣用嚟包嘢好啲啦。啊，呢啲咧太細啦又，咁我唔會用啦，留翻嚟咧烚嘢。好，繼續望一望咯喎。小心地掹啊！呢個 OK 啊！呢一個個頭爛咗，好靚啊！呢啲開始咧，已經太細啦，唔要意思係留翻俾其他嘢 OK。好，跟住如果你想再仔細啲咧，你可以用一個廚房紙咧抹一抹佢，或者索少少水啦。好啦，擺落兜，咁我哋咧可以調翻轉佢，因為咧嗰個弧位咧可以向下，咁啲水咧就會走得好啲啦。嗱，其實咧呢一個步驟咧，即係抹菜嗰個步驟咧，你可以唔做嘅，你可以直接咧咁樣揀完之後咧，就放落個雪櫃嗰度。點解咧？因為你雪櫃咧其實咧都有叫做有少少抽濕功能㗎。咁你放耐啲嘅話咧，佢啲水分咧自然會走㗎啦。但係咁啊，如果你抹咗咧，
當然會快少少啦嚇。另外咁就係如果呢一個菜你放落雪櫃嗰度咧，起碼咧就放佢1個鐘頭 ，OK， 起碼放佢1個鐘頭。咁咧嗰啲菜咧就會冰凍啲啦，食落去咧其實會好味好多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放呢一個生菜落去雪櫃度先，跟住配料啦。嗱，有一個香梨喺度嘅，咁啊香梨咧我哋首先就刨咗個皮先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將佢切開一半啦。哇！呢咁唔靚嗰啲梨，喂，可能就放得耐少少啦，所以咧我哋就要整走佢啦。唔係唔食得嘅，不過真係唔係好靚喎。基本上咧嗰個香梨咧，我哋用嚟調一調味嘅啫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又唔使一定整得佢太靚㗎嚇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切薄片啦。然後蕎頭。有冇人中意食蕎頭咧？我自己由細食到大嘅，因為我爹哋咧就好鬼中意食蕎頭嘅，差唔多咧成日餐餐都有蕎頭伴住佢先可以吔到飯嘅。我都係因為佢咧先開始中意食呢個啫。不過我又唔係成日食啦，大個咗之後咁啊間唔中食下啦嚇咁樣。咁但係我覺得蕎頭嗰個味道咧其實係好特別嘅，好正嘅。尤其咧以前去一啲客家菜餐館啦嚇，佢一定會有一碟蕎頭啦，同埋有啲花生喺度嘅，好好食嘅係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又會落少少蕎頭啦。我哋將一粒切開一半啦，然後咧又係將佢切薄片啦。好，最後一樣就係薑蓉啦。咁你咧磨少少就得㗎啦嚇，呢一度 OK。磨埋啲薑之後咧，切切剁剁嘅嘢咧就嚟做完啦。因為咧我哋仲有個紅菜頭要搞㗎噃，等一等佢先。好啦，嗰啲紅菜頭咧。經已烚好啦，望一望先，哇正！其實咧好似烚薯仔一樣嘅啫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預備一盤冰嘅凍滾水，即係煲過嘅室溫水加冰。然後我哋就將嗰啲紅菜頭咧放落個冰水度啦。呢個攞走先，因為最好咧為咗方便起見啦，因為咧紅菜頭嗰啲色咧都幾禮計嘅。咁我哋咧就最好戴翻個手套去做呢件事啦。方便好多啊嚇 ，OK， 好啦，哎呦，你睇下，捽咧嗰啲皮已經甩咗出嚟啦，跟住咧我呢個砧板就瀨嘢啦，哎呀，毛巾都會上色啊，睇下會唔會上色先，哇，好彩唔上。嗱，其實咧紅菜頭咧，如果你烚咗之後咧，佢嗰啲皮咧係好容易甩出嚟嘅，你捽下佢咧，佢就會甩噶啦，見到啊？烚咧就好似薯仔咁烚，搣皮咧就好似番茄咁搣，好正噶其實，嗱個頂都要埋。有啲硬嗰啲當然可以唔要啦。OK， 嗱呢啲位呢啲根部嗰啲位咧，我哋可以用把刀切咗佢嘅。但係咧，我哋轉頭先做，因為咧我哋想搣埋呢個嘅皮，捽一捽就得出嚟啦。哇，幾靚個紅菜頭啊 ，very nice。即係如果你係食開紅菜頭嘅咧，其實你都應該知道呢一個方法去處理紅菜頭係最快噶啦。如果你未食過嘅話咧，呢一個方法去處理紅菜頭咧，都係一個最快嘅方法啦。其實咧，外國人去做紅菜頭咧，佢哋多數都會去焗嘅。咁因為焗咧嗰個味道咧就好食好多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就要嘥多好多時間，即係味道會強啲。但係我又覺得係咪必須咧咁樣咯？每人口味唔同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去切一切嗰個丁啦。哎呀，切得深一滯呢度。嗱，你戒落去咧。好平滑嘅，呢啲位唔要啦。個釘嗰度又切一切，唔要啦。呢個釘咧有啲硬位，又唔要啦。Nice， 好，旋即抹翻乾淨啲，周圍滴咗水嗰啲先。如果唔係咧，好難搞啊啲顏色。好，跟住我哋做咩咧？跟住預備一個鐵兜啦，然後一個刨，咁啊就係。有一個咁樣好似磨絲嘅一個刨出嚟啊 ，OK， 然後我哋就將嗰啲紅菜頭咧小心翼翼地搬過嚟。再次重申，點解我所有嘢都好似好小心咁咧？因為我試過周圍都係紅色，抹唔切，然後咧就染晒色嘅所有嘢都係冇辦法啦，盡做啦而家 ，OK。然後咧我哋就攞個紅菜頭咧去磨啦，呢個動作好快嘅啫。好，跟住你就會得到一堆哇，好靚嘅紅菜頭絲啦。第二個 very nice，其實好香喎，我覺得紅菜頭，哇，
正啊！好啦，紅菜頭搞掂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同嗰啲米粉一齊撈噶啦噃。Let's go！ 好啦，頭先個米粉咧就喺度，跟住咧我哋就落我哋嘅紅菜頭落去咯。哇！好，跟住當然有我哋嘅調味啦。首先落咗我哋嘅薑先，米醋、白砂糖、魚露，跟住咧我哋就用我哋嘅手去撈呢件事啦。哇！個顏色已經好靚啦，跟住落我哋嘅橋頭，輕輕撈一撈佢啦。跟住咧，我中意落少少炸蒜落去嘅，啲咁多 ，OK。然後咧，嗱你咧可以落啲咁多少少鮮，剩翻一啲咧，我哋就留翻包嗰陣時放喺上面啦。幾靚個顏色，真係好靚，我覺得。搞掂咯喎！生菜雪好嘅話，又攞出嚟吔得噶啦，咁多位。食得啦！哇，頭先要影相，於是乎咧一早做咗個啦，唔客氣啦噃，食嘢啦！健康得嚟，又好好味，正。very good。喂，諗下。呢個好啱聖誕喎，因為 appetizer 幾靚啊，紅紅綠綠啊，咁樣有得諗喎，自己諗下可以試下做，真係又健康，又唔係食到咁流嚇，可以有啲聖誕 feel 咁樣，唔錯唔錯唔錯，讚下自己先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食埋一啖。